5月初唔係端午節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咩係端午節。端午節紀念一個人嘅叫做屈原。依家同大家講屈原嘅故事。從前有個人叫做屈原，大王好鍾意佢嘅。不過有個人叫做杜尚嘅，佢好衰嘅，聽佢講乜嘢呢？屈原好衰㗎，唔好憎屈原啊！我而家唔鍾意你啦，你走，你唔好返嚟啦！衝線啊！好唔開心啊！屈原好傷心㗎，佢抱住嚿石頭跌咗落河就死咗啦。呢個就係屈原嘅故事啦。以前啲人攞香包嚟醫病同埋驅蚊，好香㗎。端午節最重要係食粽㗎，聽下啲粽點樣包先啦。仲有，端午節要爬龍舟㗎，你哋幫佢哋打氣啦！呢啲就係端午節要做嘅嘢啦。我哋依家唱首歌俾大家聽啦。